好啦，今日你哋受三寶咧，你要記住啊！我哋講啊，咩叫佛教啊？勤修戒定慧，息滅貪嗔痴，諸惡莫作，記住啊！眾善奉行，自淨其意，是諸佛教。頭先所講啊，諸惡莫作，唔好做惡事。眾善奉行，所有嘅事你都要做，自淨其意，你要存個好心。即係話你要時時存好心，説好話，做好事，是諸佛教。呢個就係佛教嚟啦。呢個係點？呢四個偈頭先我講係咩啊？原來叫做七佛通戒嘅。七尊佛都係咁教我哋㗎。咩叫佛教啊？其實就係存好心、説好話、做好事，要斷惡生善啊！要咧自己個心咧要清淨自己嘅身心。咁呢叫三業清淨。你想令嘅命運好，你想成為大菩薩，你想離苦得樂，都離唔開呢三業身口意。呢個係根本。頭先講緊常住嘅三寶就係佛寶啦嚇，僧寶啊，出家人要尊重下，即係其他啲咧，因為你尊重個法，唔係尊重個人嚇，依法不依人，尊重個戒法，係佛陀制嘅戒法，所以你一個恭敬心啊，生一個恭敬心。你睇到個行為我你可以唔恭敬，但係千祈唔好亂咁做口業。嗱，講呢個説三道，你譬如話佢真係有犯罪嘅行為嚟講，哇咁啊梗係啦，我哋唔需要。唔需要姑息養奸啦！你要明白我哋呢，即係我哋嗰個態度係點樣啊？呢啲係兩個事上嘅三寶佛法僧其實咧兩個事上嘅最初三寶常住嘅三寶咧，目的係啟發我哋咩啊？啟發我哋嘅咩啊？自性三寶。頭先你哋一陣你哋都會自性眾生誓願度啊嘛，自性煩惱誓願斷，自性法門誓願學。自性佛道誓願成，佛法僧係自性嘅佛寶，自己嘅覺性，要歸於自性啊！自性嘅三寶其實呢個叫自性嘅三寶咧最初嘅三寶常住嘅三寶，目的係啟發我哋內在嘅理性三寶。自性嘅佛寶就係我哋嘅覺性，自性嘅法寶就係真理，自性嘅僧寶就係清淨和合，其實就係叫做佛性。三寶其實就係叫佛性，有外相有內相。好啦，五戒咧，戒為無上菩提本。戒因戒咧就點啊？因戒咧就得定，因定就發慧。頭先咩叫佛教啊嘛？你哋要離苦得樂，我哋要離苦得樂啊嘛，我哋要自度度人啊嘛，幫自己幫人啊嘛。你又要勤修戒定慧咯喎，息滅貪嗔痴咯喎。其實你而家你有戒嗰陣時候如果你有戒咧，就必定有定慧。其實一樣嘢，即係等於佛性。佛性咧就叫做佛法僧，又叫做三寶。你如果咧三無漏學，你叫三學戒定慧，叫做三無漏學。有一學嘅話咧，你而家你持戒啊，你話要受戒啊，其實你受戒嗰陣時，如果你真係有戒嗰陣時候，頭先我叫你一個恭敬自成恭敬心啊嘛，你有智慧你先會受戒，所以你有慧。你有定，你有專注，你唔專注你得唔到戒。所以如果你話你有戒，你守戒，你持戒，你受戒嘅時候咧，你就必定有定同埋不殺生為之仁，不偷盜為之義，不義之財不可貪。人哋俾幾多錢你係受咗戒嘅時候咧，唔係你嘅嘢你唔攞，你唔可以攞。不予取，人哋唔俾你，你唔可以攞。記住，無論你嘅數目多少，不單止你。不義之財你唔貪，你仲要多啲去布施，有財施、法施、無畏施，做義工説好話讓下座執下垃圾食物錢諸如此類捐下血器官捐贈唔使驚唔使怕嗰啲人話咩8個鐘頭、12個鐘頭理得佢咁多，發咗個心出嚟簽咗佢先唔好做隻手撕鬼，死都唔益人。你睇下做咩佛教徒死咗都要驚喎。驚咩？痛咪痛咯！你個神識嚟講咪假嘅啫嘛，身體都係假嘅啫嘛，攞去洗，叫你死咗先喎，唔係叫鑑生湯嚟嘅大佬，係嘛？你自己死鬼咗啦，死都唔益人，係嘛？你話大慈大悲嘅喎，而家又話咩話？8個鐘頭再念12個鐘頭，阿彌陀佛，咩菩薩咩心態，咩佛弟子咩慈悲嚟㗎，死都唔益人，係嘛？
呢啲咧就唔使啦。呢啲我覺得當然各施各法，我唔係批評你。我講嘅你話你自己接唔接受 for your reference only 啊，即係話你自己做參考，你自己嘅判斷應該點做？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立違之禮，千祈唔好亂搞男女關係啊、居事啊、3、4、5、6嗰啲啊，千祈唔好玩。輕則身敗名裂，重則家破人亡，絕對冇誇張。不單即係唔會係拈花惹草、搞三搞四，要有情有義，你嘅家庭眷屬你自然會安樂。你而家獨身唔緊要，因為你收得唔好，你就好好同人。你千祈唔好咧，即係自己做獨身都唔緊要㗎。但係如果有家庭嘅話咧，你要好好愛惜你嘅伴侶，要有情有義，唔好淨係呢個情慾。而家好多人都係情慾啊、淫慾啊、淫慾為道啊，所以咧做人咧咩都叫做有情義啊。點解呢個世間咁薄弱啊、咁涼薄啊啲人無情無義啊？夫婦都係咁，夫婦兄弟係嘛？父子師生其他嗰啲嘢，因為無情無義，所以就係咧做到係咁嘅情況即係個世界其中一個亂局。咁所以咧不邪淫為之禮，不飲酒係為之咩啊？為之治。治係咩咧？酒令智分，記住啦，不飲酒包括一切嘅麻醉毒品你咧就唔好飲，酒令智分啊嘛，即係話咧你殺盜淫妄你唔會做嘅，但係咧飲咗酒你可能會做。仲有對上一個咧就叫做咩啊？信係嘛？不妄語，不妄語咧就包括4樣嘢嘅。不妄語包括咧，不妄語就唔講大話人哋，損人利己嘅事。第二咧就叫做不惡口，唔可以用一啲粗言穢語、惡毒語去鬧罵人哋。OK？不兩舌，唔可以佛弟子唔可以做啲挑撥離間、幸災樂禍，係咪啊？唯恐天下不亂，挑撥離間嘅説話同埋語言。不綺語，仲有一個不綺語咧，唔可以用甜言蜜語去氹人、人哋，為咗自己嘅利益，做啲損人利己嘅嘢。咁為之頭先講緊跟手講埋10善啦。如果你人生古來皆有死，人無信不立，信係好緊要。我哋所講嘅係一個信義同埋信用，係咪啊？所以咧，你能夠守到個口，呢個叫身咧就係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係咪啊？要講嘅話咧，溫婉語、真實語，係咪啊？委婉語、好嘅語言，係嘛？唔好挑撥離間，要做一啲咧，要人哋要團結嘅。要人哋和樂嘅説話、歡喜嘅説話，當然你就唔好咧，就做到一啲咧虛情假意嘅浮誇浮滑嘅語言，呢種就叫綺語。所以你要記住，其實呢啲就係叫做修行啦，知唔知啊？
所走诸恶业，往昔所造諸惡業，皆由我是貪嗔癡，皆由無始貪嗔癡，從生於意之所生，從生於意之所生，一切罪根皆懺悔，一切罪根皆懺悔。盡形受歸依佛，盡形受歸依佛，盡形受歸依法，盡形受歸依法，盡形受歸依僧，盡形受歸依僧。就列白。皈依佛經，歸依佛經，永捨生命，永捨生命，終不歸外道天魔等，終不歸於外道天魔等，歸於來至正等正覺，歸於來至正等正覺，是我所尊，是我所願，是滿苦，是滿苦。因不杀生是有菩萨有慧该遇到见有受能吃否？因不偷盗是有菩萨有慧该遇到见有受能吃否？因三不切饮是有菩萨有慧该遇到见有受能吃否？因四不妄语是有菩萨有慧该遇到见有受能吃否？因不养走是有菩萨有慧该遇到见有受能吃否？举个例子，碰帮忙会给点碰意呀。我来要两个的干意。拉带这个拍意呀，拍意会给你，我来的呢，给你同个帮忙，帮忙。